日我哋咧就玩三角洲行動，我哋而家喺度跑緊刀，我哋而家先去打呢個行政區啊！我哋先冇啊，搜索下，呢個有個東西，睇下呢個保險箱，呢個航空箱會出乜？我出咗啲。我哋攞嗰啲槍，盡量攞。有完窩聲，我哋先去摸佢，一人出嚟再摸過去。而家會有佐伊特。機槍兵。喺度啦，就喺度，就摸下咖啡。Oh my god！ 啊！完美的一鋪黑烏局，今次徹底失敗，咁我哋就再玩多一鋪。OK， 咁我哋就繼續打多一鋪呢個常規大壩。咁樣呢，就咁啦。希望大家可以多多訂閱。哇！盾兵，呢個森林我係好想要嘅。OK， 咁我哋就開始啦。Let's review the objectives. Keep them in mind. 我哋去軍營啦。 Complete the mission for reward. Find high-value items and extract. 睇下軍營可以有乜嘢攞到啲。Keep the following in mind. 睇下有冇大熊可以出，或者小熊。Go！ 而家就去。Sarah has changed a lot. 我哋向嗰邊走，應該係想去行政區。咁我哋就係啦，都係咁樣。我喺呢度上去。小心呢度會有一個啊，有晒啦水。我都係要刀佢頭咧。有機會就一擊就會將佢打死。我哋睇下呢個保險箱會出。OK 啦，OK 出咗個襟章。然後我哋就繼續睇呢個電腦。出咗個紫嘅，不過冇咩用。跟住我哋而家落去啦。呢度有個阿拉薩水晶，呢個冇嘢嘅，係自然睇啦。真係有個喎。
打緊仗啊！我打我，跟住係點？哇！打仗！我呢個冇成盒真係廿個有佢，仲有你啊！係咪佢仲有你？唔係。睇嚟都唔會有人好㗎。咁今日嘅視頻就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呢都好好訂閱，唔該大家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